Hello，我哋又玩《大俠立志傳》手機版重出江湖啊！今集我就想去答下題，做狀元啊！咁就唔嘥時間，直接打坐到第二日，係咁答題答到佢推舉我為止。如果夠錢嘅話，每日答題就順便買書啊，同埋買文房啊，綠色嗰啲書可以唔使買嘅，買藍色啊，因為遲啲做某啲事情有用嘅。打開角色欄，跟住人物下邊嗰度有啲仁德義氣禮節信用智慧勇氣。遲啲我要特登做啲唔衰嘢嚟扣仁德嘅，咁用咗呢啲書咧就可以加翻啲仁德啦。主要係因為用書可以無限用，咁送禮咧你每個人送到滿咗咧就冇得再送嘅，即係叫做有 quota 咯。咁要就住啲 quota 嚟用咧，就最好用咗啲書先。咁用書唔可以加到100嘅，最多加到好似33咁上下啦。跟住去到33之後再送禮咧，咁你啲 quota 就冇咁快用得晒啦，就係咁啦。好，答題，買完 save 一次。我都驚答錯，真係答錯啦。我仲有送禮先，因為有啲嘢想攞啊呢度。手機版咧就有啲唔同嘅，同電腦版。電腦版送完禮咧，啲送滿咗
隔離嗰啲嘢可以即刻攞嘅，手機版就要行一行開再攞。總之係紅名狀態你就唔好攞，會扣禮節扣仁德嘅，仁德就容易升，禮節係比較難升。我係想攞嗰個殘章，我睇下攞咗未先。有啦，手札殘頁其中一，總共有3件嘅，其中一個喺呢一度。攞完就打坐到第二日再答題再買嘢。先買嘢，文房都買埋，跟住就 save 就答題。如此類推，一路做到佢推薦你去考科舉為止。咁考科舉嘅次序啊，呢度係第一站，第2站先係大良城，第3站就我唔記得嗰度叫咩名，余聖寺啊，好似係。余聖門啊，係咪住儲存先？得啦，睇下先任務嗰度。
呢個收埋佢先。得到佢嘅推薦之後，就去衙門揾阿知府大人參加考試。其實參加之前記得儲存。呢啲我就唔記得，真係要上網睇攻略啦，我都一路睇攻略一路玩。跟住咧，呢度我嘅做法通常為咗唔好白費心機，做咗個考試唔合格，跟住期間你做咗好多心機啊、任務啊嗰啲咁嘅嘢嘥晒，就唔好理佢啦，直接打坐或者直接瞓覺，總之去到出成績表為止。話你合格咧，先可以做其他事情。出啦成績表。OK， 搞掂咗，跟住大良城啦，秀才身份。有咩用呢？好似冇乜實際用途咁啊！唔好理佢啦，直接衝去大良城。既然路過就入嚟篤下公仔。
星醫術呢家嘢日子有功啊，冇得速成啊！每日篤一篤就已經係最快嘅方法㗎啦。跟住買下啲道具工具，買定啲蘿蔔，遲啲俾隻馬用食嘅。全遊戲入邊加成速度最快嘅蟲啊！你呢個攞咗未啊？望一望先。頭先3個殘章，其中一件呢，就喺呢度攞嘅，但係啲老細啊、掌櫃啊嗰啲人呢，俾九流門打劫咗、挾持咗，而家仲未出返嚟，我未係時候去救佢哋啊，所以唔好理佢哋住。嚟到呢度有啦。買文房、買書，藍色嘅買晒佢，買完西符跟住答題。呢題我都唔記得添。太耐冇玩啦，我都唔記得咗佢推薦咗我未？去衙門望一望先。冇選項即係俾㗎啦。咁我哋就返去繼續答題。你漁夫行過路過唔好錯過，一定要買啊！任務太多啊，最好就集中做完一個，先至再做下一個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好驚搞到亂晒。好啦，打咗。買文具，買書，跟住就儲存。
答題。體力消耗到咁上下，就返去瞓一瞓。再返出嚟打坐，去到紙池買嘢。藍色呢啲書咧，買到夠40本就 OK 㗎喇。儲存。答題，因為之前我記得好似都答過一兩日嘅，應該好快搞掂嘅啫呢度。再打坐。
OK，搞掂，我去知府度參加考試。儲存。好啦，咁我哋又咩都唔好做，打坐打坐打坐。有啦，出成績表啦。
OK，搞掂，剩翻最後一個餘聖館啊，餘聖門啊。嗱，呢個蔡元常咧就三教入邊最高攻嗰個嚟嘅，佢絕對有能力一招打死我嘅。參加考試之前最緊要儲存，考試啊！
咁快搞掂啊！呢個成績表呢，就要返去大良城個壁報版嗰度睇嘅。頭先嗰段對話就係齊王見你讀書唔錯，咁就想邀請你見面。呢個之後先算啦，暫時唔好理佢住。唔係喎，行錯路，行錯路。嚟呢度打坐。最後一次呢度咧，又等3日。飛鴿傳書同佢講成績表出咗，但係再要睇成績咧，就要返嚟大良城壁報版呢度睇啦。得啦，得唔得啦？搞掂。就係呢個啦，會試會員啊，修練武功所需嘅經驗減少15%。OK， 咁今集就玩住咁多先，我哋下集再睇下做啲乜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